讀幼稚園嗰陣，我個朋友畫畫好叻，但嗰次畫畫功課竟然唔合格喎。原因係老師話佢畫一家人初一上月唔合邏輯，仲要話畫功幾好都冇用。哼！開始之前，想問下點解你哋會嚟嘅呢？我覺得而家嘅小朋友呢，就淨係會玩手機啊、平板電腦咁樣，好似係人哋設計俾佢哋玩咁。佢哋變得好被動啦，再唔係佢哋做主導，同埋唔係由心而發咁去玩嗰啲遊戲啦，好似係大人特定俾佢哋嘅玩意咁樣。佢哋根本就唔知自己設計遊戲俾自己玩嗰種樂趣係咩喎。同埋我今次嚟到呢度就係想去揾翻以前細個點樣去唔理大人嗰套所謂嘅邏輯，我有我自己開心玩嗰種感覺。好，咁不如我哋開始啦。你哋而家合埋對眼，放鬆，慢慢喺你哋面前有道識發光嘅門，但係道門鎖住咗喎。你知道鎖匙一早已經喺你右邊嘅褲袋，你而家慢慢將嗰條鎖匙插入去，記得千祈唔好俾嗰個人捉到，因為俾佢捉到嘅話，你就會醒。我而家數3聲，3、2。要打他之後，做咗大人，得到鈔票，又失去幾多歡笑。細個嘅時候，簡簡單單，真係寫意。呢一個就係我同我細佬細個玩嘅遊戲，乒乓波。冇乒乓波台又點？運用有限嘅資源，一樣可以玩。Hello，我哋一齊玩啊！邊個話要一班人先玩得開心㗎？哼，我係唔會跌落個陷阱度嘅。點解小朋友呢一張白紙要咁刻意咁剪到大人心目中嘅形狀？小朋友，我而家變個魔術嚟睇，你睇，而家啲牌係有公仔嘅，你吹一吹佢啊，啲公仔冇晒，你而家再吹一吹佢。其實小朋友初一上月光有咩問題？暫時唔合邏輯又有咩所謂？
你發現前面有道發光嘅門，你知道鎖匙一早已經喺你右邊嘅褲袋。記得千祈唔好俾嗰個人捉到。我而家數3聲，3、2。